你等佢去成長，等佢去超越我嘅認知，好過我要成為企業嘅天花板。我覺得如果我係企業嘅天花板，咁我覺得企業就冇得發展。好，你介紹下。大家好，我叫李家冠，我運營嘅公司叫做添飯，中山添飯餐飲管理有限公司。我哋嘅主營業務咧係做團餐同埋食材嘅供應鏈。主營裏邊你講邊個比例多啲？其實如果你講團餐呢一個業務板塊裏邊咧，團餐指嘅係嗰啲食堂嘅經營啊。我喺食堂經營裏邊咧，自己已經做咗有15年嘅醫院食堂。醫院食，咁我自己專注嘅響醫院食堂呢個板塊，兼涉啲機關單位嘅食堂，同埋嗰個學校食堂，做嗰個食材嘅供應鏈。我本身係中山嘅農業龍頭，咁啊呢個係公司嘅情況啦。係，其實我過嚟呢，我唔係話要揼一個自己嘅帳號，要揼成點樣？我更希望喺度交下朋友。但係咧，我覺得都好啱嘅嘢係咩呢？因為呢，大家可能唔知啊，因為有啲一定知㗎啦，就係報咗我課呢，我哋每年會有一期呢，係將所有嘅老闆、各期嘅老闆呢，再約翻嚟一次見面嘅。咁我個學員呢，我喺順德呢，真係好有趣。我學員基本上佔咗我諗有50%都係做餐飲，所以你會同佢哋好多嘢計傾，因為你哋有咁多嘅供應材料啊、合作啊咁樣。上完呢個課最想解決啲乜嘢？其實我冇乜想話要特別要去解決㗎。嗱，呢啲喺我心中嘅叫做響紅燈啊，死啦！佢無欲無求，佢翻去唔執行啊，即係會。唔係，我有執行㗎。係啊，我編導喺度啊，即係我覺得。有陣時要借下伙計嘅力量，等伙計提升嘛。即係我哋操佢得啦。對，唔好操你。唔係，唔使操，唔操我。係。你要等我有覺知，等佢去知道我同佢係同頻嘅。明白。咁佢做得好唔好，我能夠攞呢把尺去度佢啊嘛。非常之好。我上課其實如果你話真係要問我上課學乜嘢咧，我更希望係將我呢啲框架嘅呢啲點去提煉，變成一個核心嘅 key point，跟住我話翻俾我自己聽，呢5年要點樣去鋪排，未來10年點樣鋪排，產品應該係點樣去同其他同行去互動，上游同下游嘅資源點樣去對接。我唔係做 C 端生意，我係做大 B 嘅生意。咁我點樣去呢一班穩定嘅魚塘裏邊嘅呢啲魚，去令到佢覺得對於我呢一個品牌係有黏性嘅，個黏性越嚟越強，甚至唔想我離開呢個甲方嘅。明白。即係我覺得一定係咁樣咯。我聽日要同佢哋，因為聽日同你哋下午咧，就本身仲有一個好深度嘅交流嘅，要講一啲好細節嘅嘢，譬如佢2年做呢樣嘢，咁之前做咩咧？要知嘅，點樣去導致咗佢而家可以做咁多個鋪頭咧，做咁多嘅大 B 咧，必然係有關係嘅。所以我哋明天咧，我哋要1對1，再對一次，所有人都要同我1對1過一次嘅，咁我就會知道你哋嘅情況，我點樣幫你放大你哋嘅優勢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嗰句話好簡單嘅啫，你冇短視頻之前點做生意嘅？咁做嘅得，我幫你放大佢，明白嗎？即係呢個係最基本嘅邏輯。